頭皮磨砂，清爽唔積油。咁大雨嘅，冇帶遮個頭一定好笠啦。你呢隻狐狸精啊，仲玩零度，死啦你！sorry 啊吓，點錯石靴，送翻支嘢俾你補數啦吓，拜拜。啱啱大婆俾我呢支咧就係 Lush 嘅免沖洗爽頭粉，咁佢裏邊有檸檬啦、葡萄柚同埋石灰嘅成分，就算喺街整污糟個頭咧都可以即刻洗噶。想搵隻再勁啲嘅，可以揀 Prince and Princess 呢隻，佢除咗有粟米粉用嚟清潔頭髮之外，仲加埋蘆薈，咁啲頭髮啊就可以隨時保濕啦，而且佢仲好鬼香添噶。如果你發現你個頭成日飆油，咁可能係你用護髮素嘅方法唔啱啦。其實啊，應該係喺髮尾至到中間位嗰度搽，咁就已經夠晒潤噶啦。頭皮其實同塊面一樣噶咋，每星期都應該做一次磨砂，咁就唔使驚頭皮嘅毛囊塞住啲油啦。